愛翻尋味，食到舐脷啊！今期節目我哋清遠揾食材，中山烹美食。雖然今日就遠啲，但係啲食材靚噃。清遠雞點解會咁出名？哇係喂，家清，你係捉雞定係趕雞啊？哇，舅父，你做咩中意大春啊？唔係啊，唔你係睇大春咪睇下佢幾襯啊，兩姊妹啊！究竟春華嘅表哥春菜係咩味道咧？啊，呢個春菜。佢哋咁辛苦磨米，做出嚟嘅米粉有乜嘢特別啊？哇！但係點解好似好硬、好難推咁嘅喂？仲有舅父教我哋烹飪各式美味，內容咁豐富，馬上去片啦 ！Hello，welcome！ 哇！我愛翻尋味，食到你舐舐脷！哇！陽光充足啊！好開心啊，風和日麗。各位，我愛翻尋味，除咗得睇之外，仲有得食啊！喂，我哋有搖一搖喎，要點玩啊？要點玩？係犀利啦！你只需要有一部智能嘅手機，同時安裝咗微信嘅功能，咁就冇問題㗎啦。係啦，咁啊至於具體點玩咧，就記得鎖定我哋我愛翻尋味嘅節目，就會有免費嘅電子餐券㗎啦。雖然今日就遠啲，但係啲食材靚噃。今日就嚟到清遠去揾食材。清遠雞。哇！清遠好多靚嘢喎，去玩嚟㗎。有名啦，溫泉又有名，水都好靚。有名。冇錯啦，嗱嚟到呢度揾咗好嘅食材，我哋翻到中山慢慢再整咗好嘢俾你。炮製啊！咁我哋要精挑細選㗎咯，梗係要啦。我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嗱？我知道清遠就係清遠雞嘅啫。係清遠雞，還有好多好食材啊。係啊，因為咧清遠呢度咧地理位置夠晒靚，水又靚啦，山又靚，空氣又好，適宜養種，哇一條龍生產啊！哇，舅父係咁數一數都已經好吸引啦，不如咁啦，出發再講啦喎。好忙㗎啦，今次唉真係。哇！舅父，你做咩中意大春啊？唔係啊，唔你係睇大春咪睇下佢幾襯啊，兩姊妹啊！呢係鵪鶉嚟㗎。啱咩？咁咪你啦。鵪鶉咩？呢啲就係名雞啊，雞種啊，雞清遠雞冠咧，但係點解咁細隻嘅雞仔係嘛？因為佢咧一個月到，咁我哋今日咧就要話俾你知啦，由細養到大㗎，就係細隻啦，品牌雞就係佢啦。你小心啲啊！你捉翻你隻。但係我啱先見到咧，佢跑得好快㗎喎。通常咧雞咧就至緊要係呢段時間。哇！你做乜？你放我哋做咩啫？佢驚，梗係驚佢啦。我都話大春佢搞唔掂嘅嗰隻雞，佢而家仲真係去捉我，舅父唔好理佢啦。你話呢個時候最緊要係點解？咩話？最緊要呢個時候咧，佢嗰陣時啊，個膽細，一有咩動靜佢就堆埋一堆，堆埋一堆就係攆下嗰啲。嗱，你唔信啊嘛？咁我又去俾你睇下。你試下佢點樣飛。嗱，你喺度企住。好啊，我哋喺企住守門口。啲雞仔咧跑得仲快過啲雞啊，霎霎聲啊！雞仔快過大過你。過嚟。Hello，welcome！ 哇！呢啲我哋可唔可以叫做乳雞咧？係咧叫清遠雞啦。清遠雞仔。雞仔。呢間咧就啱開始育啊。佢育咁上緊咧，一夠日子咧，佢就會放咗佢出去，其他周山跑嘅。咁啊係啊。係啊，呢度咁多靚山。冇錯，所以呢度啲雞咧，同出邊啲雞係完全唔同㗎。夠發達啲肌肉係咪？唔怪之清遠雞啲肉又實啦，原來俾佢通山跑。所以嗱，呢啲咪養雞嘅技術咯。佢有啲已經養咗150日㗎啦。 150日左右就啱好嘅嗰個時候。係啦，我即係話俾你知，由細養到大點樣養，係咁嘅意思啫嘛。係真係食佢乜真係。但係不如我哋過去揾150日嘅啦，好嘛？好啦。好。舅父快啲嚟啊！搞唔掂啊！我呢度隻雞好神奇啊！佢跑得快過人啊！咁犀利，你慢啲啫，你跑得慢啲啫。冇理由，好緊要啊！舅父，佢哋咧仲要係穿梭喺嗰啲山啊、嗰啲園林嗰度。嗰啲樹嗰度啊。冇錯啦，所以佢咧就係周山跑嘅，又叫走地雞。清遠雞因為母雞背側羽毛有細小嘅黑色斑點，所以咧就叫佢做麻雞啦。原產於我省清遠市清新縣，以體型細、皮下同埋肌間脂肪發達、皮薄骨軟而著名。你知唔知道呢隻雞有別名㗎？有別名就叫做穿山甲。係啦，通山跑叫。都唔係啫。座山雕係叫咩？唔知啦，嗱呢隻叫
佢隻名啊好好聽嘅，係紅長雞。哇！我哋係咪要一個咁靚嘅名？我哋係咪要帶貢品俾佢咧？只有一個辦法，係就係你啱講一樣嘢，帶啲貢品俾佢。啊！真係聰明啊，英雄在哪裏所見略同啊！嗱，嗰個咪貢品咯。好嘢喎真係。哇，咁似啲瓜子肉好嘅，嘢喎！係咪瓜子？好大粒喎！好大粒喎！好大粒喎！呢啲但係啲谷特別大好大粒喎！嗱啲谷。我爆開咗㗎啦！係啊，佢朝頭早咧，佢一出完粉之後，剩低啲滾水嚟噶嘛。所以我話啊，今次我哋攞啲谷嚟引啲雞，所以媽媽從細到大都教我唔好太餵食啊，太餵食會俾男仔呃我以為你食啲啊媽媽係從細攞啲谷嚟餵唔你。食啲。因為佢點解？我冇俾人呃㗎。你平時咧啲谷就咁掉落去俾佢食㗎。係呢啲咁煲過之後咧，佢個雞啊而家消化啊嘛。香啲添啊，同埋香啲添啊！啊，你唔好講咁多啦，幾香啊！等我好，邊個俾佢食先？上工上工上工。舅父喺呢邊小心翼翼咁用啲谷嚟餵雞，另一邊李家星竟然直接發起衝鋒喎！哎呀，將啲雞嚇到走鬼晒，咁點捉啊？舅父呢邊啲雞越聚越多，注意啦！舅父就準備出手啦！哇，諗唔到舅父都有失手嘅時候啊！睇嚟呢啲清遠走地雞真係身手敏捷啊！捉雞咧仲係要講究配合嘅，大家一齊圍到佢啦！哎呀，舅父再一次失手！喂，李家星，你係咪過嚟踩場啊？故意將啲雞嚇走晒？哇，喂，有暴力傾向！冷靜啲啊！就喺大家一籌莫展嘅時候，舅父終於喺雞棚入邊捉到啦！各位喺我哋3位嘅鼓勵之下，功夫山終於搞掂啦！你嘅好多謝，佢要好事成雙，一捉兩隻。多謝。呢隻雞咧，我捉到雞睇落去又唔係十分大隻嘅喎。嗱呢啲雞咧，係而家靚種就啱食㗎啦。係。啊，太大隻就唔係呢個雞種啦。其實清遠雞點樣睇佢靚唔靚咧？嗱，雞至緊要睇佢咧，就睇佢毛水，毛色夠靚，滑，毛水夠滑，腳細，腳細，頸細短。頸細短。同埋佢個胸肉咧，好強大。係啊，好強大㗎。佢個麻花相當之均勻，你睇唔睇到？睇到，全部咁樣嘅。隻顏色。同埋呢隻雞跑得咁快咧，又通山跑咧，又食得咁好嘅嘢咧，應該咧啲雞肉都好紮實喎。咁其實呢隻雞點樣整會比較好咧？嗱，呢啲雞咧最適宜咩咧？水質靚嘅就山泉水浸，又好啫乜嘢都唔使落。原味。原味。係啦，咁啊仲有一個做法咧，慣㗎啦，切雞啊。白切雞。哇，好中意食白切雞啊！舅父，有2隻雞應該有唔同食法啦啩？今日我想整2、3味俾你食。哇！走啦！靚雞啊真係。我哋清遠揾食材，中山烹美食。冇錯，捉咗一隻咁新鮮嘅清遠雞，舅父我個認為最好就係食翻佢原味。梗係啦，即生食啊！係刺身。最簡單係，即係每隻雞夠日子咧，佢嗰啲毛孔係必定好粗㗎。係咯，睇到。睇唔睇到啊？大粒啲嘅喎。最簡單嘅方法食翻佢原味，揾少少海鹽，按摩佢同佢醃一醃。將嗰啲毛管啊收縮佢，好嘢喎！同佢做飛蟲喎。呢個只能用喺雞身上，唔好用喺人身上。可以，係都可以試下㗎嚇，最緊要係。好，水滾，好水滾啦，幾滴生油，好，目的就令到佢表皮光澤。哦，唔需要多。哦，先擺佢落去，好，入水佢。入水，係，即係個雞肚啊！哦，即係佢熱溫度可以入到去裏邊，可以多啲。即係佢係啊，佢裏邊有啲血水噶嘛。哦。如果浸雞你唔將啲血水定咗出嚟咧，嗰隻雞佢就會有嗱，睇唔睇到啲水有啲變咗濁咗少少啦？係啦，係啦嗱。哦，怪唔知我屋企嘅話，我就咁掟落去冚蓋嘅喎。你知唔知你掟落冚蓋有2種唔好？係一種咧裏邊啲溫度突然間唔夠熱，你表皮如果時間一長。嗰啲皮咪變咗腍，所以整雞都要講究。係有講究，同埋你前期功夫做足嘅話，就嗰個菜就好美味啦。通常3寸。我見識咯，幾靚仔喎又。3寸要靚㗎。好，拜神啊咁醃住佢，唔好俾佢夾個頭出嚟。咁樣擺佢落去，跟住乖乖地。好啦，擺落去之後咧，冚蓋。冚蓋幾耐度咧？滾咗之後再擺翻轉，
15分鐘，哎，咁就 OK 啦。搞掂。哇，咁我而家等佢滾。好，係。究竟呢度白切清遠雞味道係點呢？春華野外偶遇表哥春菜，舅父話要擇嚟一菜兩食喎。內容咁精彩，千祈咪行開啊！雞香盛宴，哇，仲有兩個比翼雙飛添喎。因為佢呢個雞胸肉拆出嚟有兩條肉瘤㗎。啊，呢個咪鳳腸咯，啊咪飛嗰個鳳腸咯，啊好曳咁飛一飛咋，唉，雞髀肉仔添啊！哇，懂啊真係，我都整隻雞髀肉食下先。頭先幾日走得幾犀利啊！哦，切槍凍住我幾難做嘅真係。試下先。係，點翻熱？哇，好甜喎！啲肉真係，即係食落去咧，我覺得真係好似攞糖咁樣，同埋咧最重要係啲肉好實淨啊！唔怪之佢通街跑啦，馬哥原來嗰個大髀肉真係零舍實淨少少喎。散嘅。嗱，傳聞就話咧，白人嘅朋友係唔中意食雞胸。係啊。其實我就好中意食雞胸嘅，我唔知點解你唔中意啊？因為我覺得好滑啦，我覺得好滑啦，真係唔係好滑。同埋咧，其實嗰啲雞咧係真係好紮實嘅，即係你會發覺嗰啲肌肉可能真係跑得快過人啊嘛。因為佢啲雞咧，佢係周身係啦，食谷，谷仲要煮熟俾佢食。嗱，啲運動健將咧，可以講話呢隻雞真係皮薄餡靚，皮係薄嘅，下邊咧冇乜脂肪嘅，因為跑到通山跑趯趯，跟住嗰啲肉係實滴滴嘅滑正。係啊，即係基本上咧，你特別咬大髀肉啦，你都要佢跑啊嘛。咁呢個位置肯定特別實嘅，所以咧你咬嗰啲要用啲力嘅。係啦，所以特別有口感呢隻雞。咁啊，其實廣東人中意食白切雞啦。咁其實舅父呢度有個小貼士咧，要即係提大家嘅。但係好多人都見到，誒啲雞好似有少少血水唔熟，其實我就知道唔係嘅。嗱，咁啊通常廣東人咧食雞都希望有少少唔多啲，唔好話完全熟晒。不過你骨大的唔多啲係正常嘅。係啦，即係千祈唔好覺得佢未熟啊，會唔會攞翻嚟叮一叮咧？咁其實就冇咗嗰個雞味。係啊，切雞如果再翻火啊，或者再淋水啊，就唔同食法㗎，好食啊！我有冇嗰啲菜咧？好似五顏六色咁樣㗎，又好靚喎，好死喎！你見過啊？係啊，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啊？咩名咧？你叫咩名啊？春華啦，梗係。咁咪春菜咯，呢啲啊！春菜。個樣啊，佢唔係喎，嗱，自我表妹春橋出現之後咧，就多咗我表哥春菜啊。嗱，春菜咧佢有兩種㗎。係。一種咧就油春菜。好似呢啲咁啊。係啦，嗱呢啲啱啦，嗱呢啲啱啦，呢啲啱啦。我即係全綠嘅就叫油春菜。呢啲係油春。咦？但我都有少少似油麥菜啊。啊，咁啊油麥菜又唔同㗎咯喎。啊。嗱呢個咧就叫做香春。香春。知唔知啊？哦，點呢個一定解係噴香水啊！好少見到佢平時有。嗱呢個係叫油麥菜。哦，係喎，呢個喎。識唔識分咧？啊。哦，我知啦，油麥菜咧嗰條框咧基本上就乾淨利落啲嘅，咁春菜就有紋理嘅。嗱呢個叫香春，知唔知啊？有顏色嘅叫香春。係啦。冇錯啦。咁佢哋平時好似好少見到人種呢一隻菜嘅頭。嗱咁喺呢邊咧，粵北咧佢氣候適宜，佢係適宜喺啲比較偏凍嘅地方種植。但係佢食起身嚟呢個菜味特別之香㗎。我就香過我哋平時見到嗰隻春菜。食法唔同咯。哇！咁要喺凍少少嘅天氣先生長，即係換言之，我呢個係冬天先見到佢啦。冇錯啦，嗱呢個咧粵西邊就少人種啲，呢邊就比較多人種，因為平時咧呢啲屋企啊，啲人中意又係咁樣賴嗰個葉坡去，就咁樣唔使點樣啊，拍粒蒜落去一炒佢就好香啦。但係嗰個心都好似好亂喎。睇個心咧，嗱平時有時長起身嚟咧，啲人係中意食完佢之後啊，跟住尾就攞嚟心，批咗啲皮去攞嚟炒豬肉啊。哇！你頭先剝佢嗰個葉嘅時候，我已經聞到咧嗰啲菜嘅香味豐鼻啊，好清香。呢個攞嚟炒呢度啲豬肉啊，又不得了啊！呢個應該會好甜啊！梗係啦。咁啊真係好農家菜標喎。係啊，冇錯啊。哇！原來咁多種做法㗎喎。想唔想一菜兩食啊？仲有一菜兩食啊？梗係想啦。大雞三食你係試過啦？啊！今日整個一菜兩食好嘛？冇講呢個，首先摘咗菜先講啦。3、2、1。同埋我見到呢一隻紅春菜咧，基本上咧佢個好靚嘅成朵花咁樣，然之後佢嗰啲紋理咧
波紋咧，即係好似一幅畫咁樣啊，畫出嚟好靚啊！因為咧佢嗰啲紋理咧全部都係紫紅色咁樣。係啊，所以嗱呢個菜咧就唔適宜煮得太熟嘅。你煮得太熟咧，佢反而唔係好，即係唔係好有口感咯。係。啱啱熟就好㗎啦，呢啲菜。問我爽口啲咯，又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嗱，呢啲咁啊。啊，不如咁啦，一人掹兩棵翻嚟好嘛？2棵梗係唔夠啦，舅父得啦，幫我嚟啦，我有幾多摘幾多啊，諗住摘晒表姐喎。所以嚟到呢度咧，大把咁多靚食材，係嘛？唔係一定要去街市先揾到嗱呢度咧。呢個係街市喎，原產地啊！搞掂！哇，唔好話又係滾水時間到，呢個就係頭先摘翻嚟嗰個新鮮嘅標春菜。啊，呢個春菜，即係叫紅春菜，即係又叫本地春菜呢個。嘢都唔使理。有冇加鹽咧？呢個？嗱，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多啲，因為我啲雞雜咧，我就已經預先放咗鹽落去㗎。咁我哋呢個菜係歸雞雜炒春菜係咪？嗱，呢個咧就攞嚟做常湯咁樣，帶啲水落去，煮陣。神奇啊！頭先我哋見到佢係紫紅色㗎嘛，但係你落之後咧，就反而就變咗青青綠綠㗎啦。係啊，因為佢啲綠葉素咧一見到溫度，佢有機會會轉色，嗱呢啲就咁嘅情況啦，係嘛？啊，咁跟住你擺佢落去。好。哇，同埋咧嗰啲湯咧都變晒咧，湯底都變晒係綠綠地。呢個唔緊要喎，呢個菜水唔好嘥咗佢喎。係啊。跟住咪將啲魚先醃好嘅雞雜擺佢落去。醃咗幾耐啊？呢啲醃咗10分鐘。哇！雞雜點樣睇到幾時熟啊？嗱，雞雜咧就好簡單㗎，變色因為佢切咧就已經切到全部起晒花，你睇唔睇到？有。佢係好快熟㗎，啲成個花球咁樣㗎。啲花球。好靚啊！切得出嚟。我屋企搞唔到咁多啲花粉㗎。一樣。細個嗰陣時都係食呢啲咁樣。一樣得，一樣得。花咁我最中意揀呢個。一樣得嘅，一樣得。好。咁就可以上㗎啦，係咪啊？咁啊呢個咧嗱。你咪見到啲腎球咪好靚咁樣啊！好靚啊！睇唔睇到啊？哇！咁啊少少咁多啲葱花啦，擺佢落去，一淋落去，佢香味就會發出嚟啦。係，跟住直接淋啦。你唔好睇佢咁樣啊！落葱花都講技巧嘅，你掉落去滾，同埋擺落去再淋熱水又唔同。完全唔同，滾就變晒啦。嗱，呢個效果最好啦，係嘛？搞掂。正啊！哇！一雞幾食，包括呢個雞雜、紫春菜，我中意食雞雜啦。哇！好濃郁嘅。哇！呢個真係，我知其實因為我食嗰啲菜咧，個味強啲啊。啲雞雜真係好似同埋都似油麥菜嘅感覺。仲有就係咧，我估之前你先放佢落係有道理喎，因為頭先浸咗佢咁耐，而家依然都係好爽口。因為呢個春菜咧，佢就喺粵北地方就比較多人做。同埋我知道呢個春菜咧有少少來頭喎，就好似話喺京津一帶咧，咁佢哋咧叫打春嘅，立春叫打春。立春嘅時候一定要食春菜，習俗嚟嘅。即係證明呢個春菜喺當地咧，即係深入民心咯，同埋當嗰個時間性合適咯。同埋我覺得春菜佢會唔會係咪有啲生菜嗰種質感咧嚇，爽口得嚟咧？佢同其實似油麥菜多啲。油麥菜唔一樣，油麥菜會硬少少，但係佢會生菜少少嘅，爽少少嘅。嗱呢個菜咧，佢啲菜味比較濃啲咯。佢顏色咧，佢係好似有啲紫紅色咁樣。一煮完之後佢就青嗰啲綠素，佢就青綠色啦，變翻青綠色啦。最緊要佢陣味咧，呼吸力好強啊！嗰啲雞雜其實雞雜本身都有味噶嘛，咁但係表面已經全部都係春菜味。係啊，仲有就因為呢個雞雜咧比較新鮮啦，所以咧其實你因為菜你食嘅時候係好容易會有帶到啲湯咁咯，所以就會好自然咁樣。係啊，我覺得佢係甘甜啊，咁但係佢個甜係多過佢甘嘅。春菜嘅菜式已經試完一味啦，下一節舅父親將會物盡其用，為你送上春菜嘅第2種食法，而尋味小分隊仲會去磨米漿，究竟用嚟做咩呢？唔好行開，廣告翻嚟為你揭曉。今次煲滾水又有咩搞啊，舅父？嗱呢個咧萵杞筍啊，即係啲香椿啊，香椿條心啊。係啊，俾少少咁多啲海鹽落去。好，灼一灼，拖一拖水佢。好，呢啲雞胸肉啊，多少有啲鞋嘅喎。係啊，咁必須要醃佢咧，有一味。係啊，同樣有一味。糖鹽。少少油，簡單，唔好落豉油呢個。好，
灼到差唔多就可以留起，準備下一步製作啦。你條友啊！得一樣得㗎，我都見你講嘢講好耐，你都唔望鏡頭啦，原來就及住呢條嘢。雖然啲味道咧就冇話點落啲咩味油豉油糖啦，但係萵筍本身嘅清香味都好正。試下啦，試下。正嘢啊！得啦，嘿，我都冇蝕底啊！梗係冇蝕底啦！講啊！唔好掛住食啦，一陣睇你哋攞咩嚟炒。呢個睇住咁上一嚿火，擺個落去，個薑肉啦。睇下落去兩邊煎一煎佢。哦，會唔會話會嗰即係唔好整散佢嚟煎啊嘛。唔怕，嗱你咁樣兩邊煎一煎佢。因為雞胸肉如果整得耐，會唔會好鞋咁樣？咁你放心喎，因為我點解要帶少少咁多啲醃咗佢啦已經。生粉落去咧，就起到作用就係令到佢爽滑，係啦，冇錯啦。又炸手嚟啦！哎呀，好靚！咁啊之後生到咁上緊，炒到咁上緊，呢個開始落啦喎，落啦。好。啲味咧，味就已經夠㗎啦，唔需要再考慮落咩味啦。哦，咁我覺得呢個普通嘅餸真係睇表演都睇到好開心。睇表演有啲魔術咁樣樣。係啊。少少水，包味，食唔咗啫。呢個咧，炒呢個咧就唔需要話又點樣冚蓋啊，點樣燜煮咁得㗎啦，玻璃器，跟住你就得㗎啦，各位。菜咧就食晒佢，完全冇肉汁喺度㗎。啱收得啱好啊，啱好嘅收汁，收到佢啱好嘅收汁。呢個餸飯一流啊！餸飯一流，梗係啦。舅父真係估唔到咧，春菜都可以兩食喎，橫又可以炒翻個雞胸肉，萵筍啦，係啦，跟住然之後醃就可以整翻個上湯。唔錯啊！嗱，春菜咧本身就佢除咗個尾，即係啲葉啊，通常啲人都會叫做萵筍嘅。係啦，咁同埋個萵筍呢陣味咧，同埋春菜葉嘅味咧又唔同㗎喎，你哇！呢樣真係打邊爐嗰時一定要點喎，打邊爐。其他外地嗰啲煮法咧就包括係揾啲蒜頭去炒絲啊，都有啲爆蒜去炒。可能涼拌都有喎。涼拌又有炒嗰啲係涼拌，甚至有啲咧切完片之後啊，麻辣燙擺咗落去好啲。哦，嗰啲係重口味咧，呢一碟咧就清得嚟又冇味啦。喂，家姐你又話你唔食雞胸肉，可以試下睇下舅父係咪即係佢話醃過之後會滑啲啊嘛？你試下，你煮羊咩一定要食下啦。話俾我知啊。真係 OK 喎！如果用即係嗰啲醃料啦，再加啲生粉咧醃佢咧，確實比我平時食嘅係要滑啲嘅。係啊，即係可以試下。可以試下喎，即係。同埋好有嚼頭啦，我覺得因為可能醃過嘅關係，即係越咬咧啲汁咧喺裏邊咧就滲晒出嚟啦。係啦，即係因為咧薑肉嘅話咧，而家佢咁樣整嘅話咧，我哋咬落去啦，可能嗰啲薑已經變成一粉咁樣嘅狀態，黐喺嗰啲牙罅嗰度，所以嗰啲雞味咧就停留喺牙罅嗰度啦。舅父，記住呢棵樹，以後有啲咩靚食材就寫好佢，收埋喺呢一度，我哋過幾度啱晒可以放食，仲啱好啊！呢棵係咩嚟㗎？好明顯你抬頭就見到啦。哇！手榴彈啊！呢棵木瓜樹嚟嘅呢棵，哇！好靚啲木瓜，真係。科普下知識先，通常木瓜樹咧就係一個結就係一個木瓜。好嘢！每個節就有一個㗎，一路上我哋而可以慢慢數。平時啲木瓜咧就摘晒之後佢老曬乾，拎翻屋企就冇鬼用㗎。你煮飯又唔得，煮菜又唔得，咁㗎，晾嘢又唔得，整家書又唔得㗎。哇！所以佢有一種叫法都農村啊，譬如你整木瓜茶你都冇鬼用㗎，用啲小朋友或者啲懶人都唔聽話啦，當然都咁樣咯。反正阿春而家唔喺度，阿春你真係木瓜柴嚟嘅啫，你個湯你真係木瓜柴啊！可以啊，但靠咁啊唔可以㗎，靠咁講，因為佢哋都有用，我有啲用，做到嘢啊嘛，真係喎，你睇下空晒心喎，真係啲木真係冇乜脆脆地又，係啊，真係好脆啊，攞嚟燒都唔得㗎，燒都唔得，燒都燒唔到嘅，燒唔到嘅，所以佢，但係唔緊要，佢啲精華去晒啲木瓜上邊，舅父我哋喺呢棵樹下咁，梗係有啲原因㗎，係咪？話啫啊，今日嚟到呢度咧，既然啲木瓜咁靚，係啦，咁大隻，高啊你唔夠高。低個滯，不如我哋行前呢度揾隻大啲嘅好嘛？梗係好啦，自取木瓜好啦，舅父我哋。
哇！你好重啊，小心！得啦，唔使，因為我哋兩個都夠高。乜係係。都夠高啊！唉，真係我以為要抱住舅父上去添。你食係咪？但係舅父你講法就嚟先就我就唔識揀木瓜嘅，我記得你教過咧，就攞隻手去捉下啲蛹得唔得？嗱，因為木瓜咧，如果你喺佢高過你人嘅情況底下，你一拮個手指仔落去，啲蛹跌落嚟，你就哇真係唔好彩啦！通常咧就會摘木瓜咧，就千祈唔好用個指甲掂住佢，用一種嘅方法就係旋轉拎落去。啊，明白。之後咧嗱，你覺唔覺啊？咁樣佢就已經不得了啦，啲蛹啲蛹出即刻飆出嚟，睇唔睇到啊？我拎轉一轉，起，搞掂。嗱，通常咧木瓜呢家嘅季節，如果煲湯咧就唔需要太熟。哦，明白。係啊，如果喺樹上熟嘅木瓜落嚟，只係一種辦法，冰糖雪耳燉。好啊。木瓜又名木梨，係木瓜樹結出嘅果實。果實含有豐富嘅木瓜酶、維生素及礦物質，具有防治高血壓、助消化，對人體有促進新陳代謝同抗衰老嘅作用。哇，舅父啊！你嗰隻雞又靚啊，但係呢碟我哋都係千辛萬苦摘翻嚟嘅喎，木瓜嚟嘅呢啲。木瓜咧就先將佢刨咗皮，係揾鹽水淡鹽水浸佢。點解咧？因為木瓜本身啲葉啊，係食起身嚟咧有少少咁多啲澀味㗎。哦，呢個一個辦法，明白，就揾鹽水浸一浸佢啦。平時咧，其他我就唔建議落酒嘅。係炒雞就一定要帶少少，又唔好太多喎。但係點解唔係喺炒嘅時候先落咧？一陣咧。炒嗰陣時讚酒同埋醃雞嗰個效果係完全唔同㗎。哦，即係都要嘅，其實都係要。冇錯啦。先入下味先。木瓜就唔適宜燜得太耐㗎。哦。因為木瓜如果你燜得太耐，會令到啲雞肉霎時間就會腍到啦。對唔對？好啦，咁要爆一爆佢。係。呢啲係醃咗。嚟啦，擺佢落去。好。哇！即係我炒餸咧，最緊要一樣嘢，有鑊氣啊！係啦，即刻變晒先變晒色啦！嗱，炒咁長緊咧，要讚兩次手。係啦。哦。哇！幾靚啊！次次一讚酒，我都好似睇表演咁樣。煙花匯演啦嚇，好似過年咁啊！慶琴口啊！喂，但係唔係喎，真係打讚酒咧，嗰啲雞零隻金黃嗰啲喎。就係靚咗啦！炒雞燜雞要帶少少水，唔好太多。好。哇！但係炒雞咧，如果放啲水落去，會唔會變咗係好多啲湯都汁喺度啊？點樣？嗱，咁你放心啊，咁咪又靠佢咯嚇。嗱，因為佢入咗微糖鹽加少少生粉，喺燜過程中你唔需要再打氣，會收汁我。係啦，直接收汁佢就皮爽肉滑，啱晒啦，冇錯，咁樣。嗱，木瓜平時啊，即係生食啦，或者做糖水啦，甜粉啦，係啊，水果啦。冇錯啦。但係木瓜會唔會自己都放啲水分出嚟㗎？咁你放心喎，木瓜咧，你如果經過處理用鹽水浸完之後，我會鎖住，唔可以將佢多餘部分嘅水滴出嚟。哦。所以你依家再煮佢就唔會再有咩水分。哦，明白明白。燜到咁長緊，讚多一次酒。喂，又嚟啦！好香啊！跟住尾冚蓋，講幾耐？哇！嗱咁樣咧，有50秒就夠㗎啦。50秒。係啦，一收汁就上，搞掂。慢慢都唔使喎。好快啦喎，咁就。咁我哋要隨時及住個爐先得。好，咁啊過咗時間就會。咁就你及啦，好冇？你及啦，我負責食啦，好冇？呢個真係特別係啊，呢隻就係用咩樹上熟嘅木瓜嚟燜。其實我都會第一步咧食咗。你睇我哋3個都係食木瓜先嘅，真係。係之前竟然食雞先喎。係啦，試下有冇醃嗰啲味啊嘛。清甜，冇破壞到木瓜本身嘅一種結構同埋質感同埋口感。啲都冇，好味。同埋咧，好甜得嚟咧，佢唔會話好多水分。係咯。但係你會覺得呢個木瓜好靚啊，因為仲有啲爽口添。係啊係啊。因為木瓜燜雞咧。就唔係一定要燜到時間夠嘅木瓜，如果你落得早木瓜咧，啲雞佢就有機會腍。因為連雞食落去咧，唔單止肉實啊，仲要係好甜。其實我覺得咧，廣東人中意食雞係有原因嘅喎，就係因為呢個即係叫做地理位置好適合養雞啦。冇錯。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我係發覺咧，因為食雞咧，
係乜嘢人嘅體質或者係身體都食到喎。譬如你唔舒服啊、頭暈啊咩，雞粥啦或者白切啦，或者咩時候都食到雞嘅。再加上我哋連幅中國地圖都係個雞咁啊！係啊，仲係食雞。情結啊，我哋。下一節尋味小分隊繼續同你尋味清遠，新鮮美味嘅菜式食到大家停唔到口啊！究竟仲有幾好味？想知咁就鎖定廣告之後嘅我愛翻尋味啦！彎啊！即係好似人哋揸車咧向一春咁，呢個咩嚟？我覺得而家係個石磨緊大春咯，你一時又知啦。其實我冇乜信心㗎，因為我知道以前嗰啲人好勁嘅，可以磨到啊。得唔得？你好似雷，我哋小心定啊！好似雷咁行翻轉。唉，得啊，兩位女神等我嚟啊！正確嘅姿勢都係男生嚟做嘅，係咪？各位觀眾，呢架星王物啊！哇！但係點解好似好硬、好難推咁嘅？喂，好攰。出嚟嘅。好攰係喎。喺度磨緊乜嘢我哋？梗係冇嘢出嚟啦，你米都未落嚟啫。就係咁樣。通常一斤米咧係2斤鬆啲水。哇！咁啊睇天氣，我先落咗米先。好，估唔到呢個仲有比例嘅喎，啊！腰馬合一，我真係，哇！好簡單啊，好似簡單好多咯。而家各位原來真係有方法嘅。點解你得我唔得㗎？就係我梗係得啦，咩又唔得？喺我哋翻尋味節目組嘅呢個合力炮製之下，終於有嗰啲米漿出嚟，見唔見到啊？哇，好靚！落得水多，佢係粗，係唔夠水佢係黐膜。係。哇，好多啊，好多啊！嗱，記住各位呢個技巧咧，就係喺6點鐘嘅位置，嗱就係呢個位置，6點鐘嘅位置，同埋咧撥到去12點鐘嘅位置咧，一定要夠大力咁樣係咁衝過去，係啦，拉過嚟，衝過去，拉過嚟，啊好攰。某些關鍵嘅位置就衝嚟你做咩？做咩？你知未？知未？知係咩啊？知未？衝啦！衝啦！春華咁樣睇唔係你磨米，而係食磨磨你喎。通常磨米漿吹粉啊，係都係天安早4點鐘起身磨嘅。哦，點解咧？梗係因為朝頭早要埋早餐㗎嘛。哦係喎。我以為做咗大力啲。咁我哋係咪而家要瞓個覺先？今日你哋咧啊，不過俾你係咁意啫㗎。哦，好彩啫。因為你未係做過啲咁粗重嘅嘢啊嘛，係嘛？我哋磨得咁辛苦，你都未話俾我哋知係想做啲乜嘢。係喎。唉，佢呢度都米靚，水又靚，係。梗係整翻個火雞粉你食下咧。火雞粉啲咩嚟㗎？誒，一陣你咪知咯。好啊，繼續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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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話佢真係我哋冇力啊！舅母，舅母，喂，家丁盡晒力係得咁多咋？唔緊要啦，夠我哋幾個先。嚇，已經夠㗎啦。夠嘅，喺將磨好。哦。少少咁多咧，一茶匙油。哦。嚇，一茶匙油。嗯。跟住咪攪勻佢。嗯。啊。跟住鋪一塊席㗎。嗱，呢個唔係席嚟嘅，呢個係鍋機嚟嘅。鍋機。你瞓覺咁啊席啊真係。啊！你平時而家瞓開隻㗎係咪？呢度少少唔知呢度，跟住尾咧就咁樣。好香啊！呢聞嗰啲油香味啊！呢度咧啲鄉下人係叫簸箕粉。簸箕粉。係啊，所以兩蚊嗱呢隻就比較傳統，咁啊2殼。基本上2殼就為一。咦？但係唔會流落去喎。咁你放心喎嗱，咁啊揸住佢咧就將佢慢慢。陳書粉都係咁整喎，我記得係啊。慢慢咁樣。你攤薄之後咧，你就要點樣啱好啊！你擔住佢都唔會走出嚟。犀利啊！哇，咁係一片啊！係，咁跟住點樣做咧？嗱，跟住你就擺咗落去。擺喺邊度？擺喺我個蒸爐度。我呢個要好大嘅蒸籠先得啊！係呢個。好。咁大嘅真係。哇！井字過3關咁樣嘅。呢個動作要隨緊運啦，就要動作要快，擺落去1、2、3嘅感覺。幾耐時間咧？吸蓋之後嗱，通常咧好好快嘅，幾廿秒，佢即刻就全部谷晒啲泡㗎啦。因為係啊，冇錯啦。燈蛋，哇！好薄啊，透哇！直頭係透晒喎個款。犀利啊！好似俾我感覺好似變魔術放咧就有，打開唔見咗啊嘛。嗱，咁我通常咧就要晾一晾㗎。即係等佢凍翻少少啦。哇！犀利，好過癮啊！好真係。係。哇！啲米漿味。即係如果假如整凍咗之後咧，就係用手指就慢慢搣佢上嚟。即係用手指係得，
如果你稍微出口啲唔多咧，就直接上竹篙晾起身嚟都得㗎。其實我覺得而家咁睇呢個做法同整陳村粉、沙河粉係一樣嘅，但可能沙河粉就會厚身少少咯。係啦係啦。哇！但係整呢個都整起身都唔係簡單，因為好焗下喎。哇！好香啊！所以我覺得其實中國人真係好偉大㗎，每次發明嗰啲美食咧，真係既簡單得嚟咧，就包含咗智慧喺裏邊啊！誒，哇！就好似兩柱拉腸咁樣喎。係啊，搞掂。哇！好香啊！鬆。哇！啱先我整呢啲粉出嚟真係，好嘛？係啊，好簡單啊，薄薄地咁樣。啲粉咧就蒸起上嚟相當靚。係啊，好靚咁啊，炒嗰陣時咧，你就一定要將佢切啦，切到好似河粉咁樣。係啊，冇錯，河粉咁樣。我認住呢件，我認住呢件之後嗰啲我唔食㗎啦。喂，點解翻轉頭嘅？係好嘢，等你粉身碎骨。想一陣有得食，都係俾翻舅父新切啦。擺啲粉落去先。呢個粉最緊要炒得鬆散少少嘅。跟住尾咧就少少咁多啲。將開煲就要灒豉油啦。係啊，一定要㗎，你唔係唔香㗎。哦。我其實入都係一開先入嘅。一定要入啊嗱，你如果唔係咁樣咧，啲粉就唔香啊，炒出嚟。就係炒河粉就係咁嘅咩？係啊，一樣一樣。哦。嗱，如果咁樣嘅嘛，嗱，差啲唔夠，再擺少少。哦。啊，一定要夠火啊！嗱，你唔夠火炒咗粉咧，佢又爛，一陣又唔香。而家粉都好香啊！啊，差唔多啦，炒粉就好簡單㗎。但係其實炒粉咧，本身個粉係熟㗎啦嘛，因為佢蒸過。但係我又想知，如果自己喺屋企咁樣炒法嘅時候，點樣睇佢熟唔熟咧？嗱，粉本身咧佢就已經熟咗，你啊講得好清楚啦，炒到佢咁上緊起焦，有啲唔對啲爆下咁樣，葱花一落去，跟住尾就上碟，周圍俾你試試咧，真係靚米。私底下磨出嚟嘅粉你都有粉磨啦。係啊，我仲有份搖嗰塊咁嘅嘢添。炒翻要乾身喎，搞掂。哇，好香啊！有冇諗住去炒齋粉啊？呢個有呢個食法啊。啊，係嘛？好，搞掂。原汁原味。哦，主食嚟㗎。試下啦。係啊，主食終於上，正啊呢個。係我真係會炒到鬆散嘅話。係咯，同埋佢而家炒到咧，又係一條一條分明嘅喎。嚇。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咧望起身啦，或者係炒起身啦，都好似河粉咁樣啦。但佢食起身咧就同河粉完全唔一樣，因為咧河粉可能你覺得佢爽，但係呢個咧就係有啲黏韌嘅感覺。同埋咧佢個米漿味會非常之濃。雖然見你佢入色嘅時候，舅父唔係俾好多，以為咁淺色會唔會好似冇炒牛河咁有味咧？但係啲味係夠晒，因為佢米漿味好濃啊。冇錯啦，因為佢用當地清遠嗰啲梯田米，連州嘅梯田梯級田嘅米，啲米唔係靚啊嘛，包選嚟啊呢啲。同埋啲真材實料啲咯，因為有時候市面上買嗰啲河粉咧，你真係唔知嗰啲係點樣做嘅，呢啲係真係真材實料啊！我哋都有份磨嘅係咪？係啊。但係佢可唔可以唔將佢切開晒佢咁樣蒸咁當拉腸？都得㗎，得㗎，好你成片蒸起身佢。大件啲，淋啲時熟油落去食一樣咁樣嘅喎。因為咁樣就比較容易入口啦，所以我覺得今次嚟到清遠咧，估唔到咧每一次咧都唔係淨係得走地雞食嘅喎，好多人以為清遠啊咁啊清遠雞啦，我哋睇日食㗎啦。嗱睇完我哋今期節目嘅朋友就知道，原來清遠有好多嘢食啦。唔錯啦。係啊，同埋咧，除咗我哋今次咧一雞有幾食之外咧，咁到菜啊蔬菜都可以分兩食喎，所以呢個見識夠廣嘅真係。最緊要你認翻個表哥嘛。我表哥認翻啊，多謝翻啲朋友咧。咁啊係啦，咁啊係時候要多謝我哋清遠嘅紅牆雞養殖場同埋中山嘅綠賢居對本節目嘅大力支持。多謝。多謝曬乜嘢時間分享好唔好啊？3、2、1，我愛翻尋味，有口食高味。我愛翻尋味，我愛翻尋味，帶住膠精火爐，送菜樂情懷去煲，有心嘢就叫好。我愛翻尋味，我愛翻尋味，鏡頭帶你舉步，看美食為趁早，一開餐乜人都起舞，開心一班人即刻到。我愛翻尋味，食到舐脷啊！